表情唱歌啊，亦都想自己跳，亦跳嗰時影唔到。有啲會啫。叫佢噏先啊，整唔到啊咁樣。太遠喎咁樣又，我唔會企埋去。校長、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，早晨！今日係我哋中七同學 last day 之前嘅最後一次 day 週會。喺陳瑞之7年嘅中學生活裏面，令我哋留低唔少美好嘅回憶，所以而家臨別在即，我哋都非常之唔捨得。我哋好希望可以借住最後一次週會嘅機會，去多謝我哋嘅學校，因為如果冇學校嘅栽培，就唔會有今日嘅我哋。亦都想多謝一班勞苦功高嘅老師喺7年裏面對我哋嘅教導。首先要多謝係林家恒校長，多謝你喺百忙之中仍然抽空教我哋聖經科，仲教咗我哋好多人生嘅道理，我哋會永遠咁好好記住。多謝中六教我哋聖經嘅黃啟良主任，佢每堂都好認真備課，咁就教我哋好多人生道理。多謝我哋嘅班主任黎友強老師，多謝你一直以嚟對我哋嘅愛護。多謝教我哋中文嘅梁敏玲老師，佢就好認真咁講我哋嘅功課，等我哋可以喺錯誤之中學習。多謝教物理科嘅郭家輝老師，多謝你喺假期嘅時候仍然肯犧牲自己嘅時間翻嚟幫我哋補課。多謝教我哋化學嘅曙光老師，我哋試過喺籃球場下面企，試過俾佢鬧，但係佢都好認真教我哋，教我哋一次唔識就教多我哋幾次，教到我哋明為止。多謝教生物科嘅邱策文老師，多謝你肯陪住Bio Group嘅同學做 lab report 做到7點。多謝教 Film Maths 嘅孔 Sir， 佢雖然喺 quiz 卷度成日出錯，但係其實係俾啲機會我哋去改翻錯處。多謝教女同學體育科嘅鍾浩山老師同埋鄧詠梅老師，多謝你教識我哋玩好多唔同嘅活動，擴闊咗我哋嘅視野。多謝教男同學體育嘅黃順琪老師，佢除咗教我哋體育之外，仲有時會講故事我哋聽，多謝。而家我哋會唱一首《一步一生》，送俾所有嘅老師同同學。
同埋多謝實驗室嘅黃小姐、谷太同 Patrick， 多謝你哋喺每次實驗堂之前為我哋做嘅準備。最後我哋祝各位中七嘅同學 A Level 考到好嘅成績，亦都祝所有中五嘅同學會考成功。多謝各位。